Ready 3、2、1， Go！ 聽唔聽到？呢度一支水，再加隻錶就搞掂噶啦，加個耳機。因為測試啊，冇辦法，唯有跑快啲啦。Hello， 大家好，我係 Outdoor Living 同 Wild Living 嘅店長，我叫飛機。今次咧拍呢條片咧，就係想講下呢隻 Apple Watch Ultra。嗱，雖然咧我哋係冇得買呢隻錶嘅，平時我哋拍啲片多數有得賣啦。點解我哋特登想拍呢條片咧？隻 Apple Watch Ultra 出咗，哇，好似好多運動啊，啱晒上山下海嗰啲，我以為啱我喎，我又係用開 iPhone。但係咧，我上網去睇，發覺好似冇乜講廣東話嘅片咧，又會上山啊、下海啊、踩單車啊，所以咧就特登拍一條我哋戶外嘅實測片。我就用咗呢一個咁嘅藉口啊，唔係呢個咁嘅原因，同我太太講。咁我哋咧就自費買咗呢隻錶。利申先嚇嗱，你睇得呢條片，我覺得你都有少少興趣㗎啦。我覺得有兩種人係好適合買隻錶嘅。第一咧就係任性嗰啲人，有錢咪任性咯，係咪先？第二種咧就係個 pat 痕嗰啲啦，即係好似我呢啲啦。玩咁多運動咧，唔係話專業級數嘅，平時又戴隻 smart watch 咧，咁其實我又覺得好啱喎。有啲咩人係唔係太啱，或者你要再考慮清楚啲咧？女士可能真係要諗清楚，或者你去 Apple Store 試下，會唔會覺得太大太重先？因為都大嘅。咁調翻轉佢個 screen 係好大好正嘅，我覺得。第二種咧就係可能你真係好專業啦，你玩咩 technical dive 啊，哇！你跑馬拉松係13啊嗰啲咁，可能你就要再自己衡量下啦。我哋今日都特登揾埋我朋友咧，就幫手咧揸埋架車出嚟，就車我去。陣間都會示範一個好重要嘅功能嘅，就係要用呢部車先試得到嘅。咁我哋今日個行程咧，先上山、潛水、踩單車、踢波同埋跑步。我哋而家咧就插滿咗隻錶100% 㗎啦。到最後咧，我會講下隻錶有咩好同唔好啦，同埋改變咗我生活有啲乜嘢嘅。好啦，咁而家我哋咧先上山先。咁我哋而家嚟到呢個咧大美督嘉樂徑，輕輕行下啦。全程咧好短嘅啫，1 km 嘅啫，需時大概40分鐘左右。試下佢啲 GPS 啊、compass 啊、打電話啊各樣啦。好啦，咁啊而家上去啦，就 start 一個 workout 啦 ，hiking。Ready 3、2、1。Go！ 而家咧攞個真嘅指南針咧嚟試下隻 Apple Watch Ultra， 似乎都幾準下喎。我而家嘗試咧攞個電話向正嗰個指南針指住個方向啦，好似都爭咗嗱349，即係爭咗成10度喎。咁樣望落去咧，就似乎係 Apple Watch Ultra準啲喎。又翻嚟最初呢個起點啦。其實我後尾諗翻咧，呢條路咧，我個女幾個月大嘅時候，我應該孭佢行過，如果冇記錯。嗱，咁啊完成咗呢個 hiking 啦，咁齊晒數據啦，行咗7個字咗緊啦， 1.3 km 啦。嗱，咁啊睇下佢個電量咧，嗱用咗7個字嘅 GPS， 嗱而家咧仲有94%。個地圖咧，如果你拼翻個 map 落嚟咧，好似又幾準喎。譬如頭先真係行過呢笪位。呢個窿冇走過出去，似乎都8、9成準喎。咁當然啦，呢個係叫做比較開揚空曠嘅地方，應該都係要準嘅。跟住下一站啦，再去就落水。頭先有樣嘢唔記得咗講，就係咧，我哋呢條片咧，盡量都少啲講嗰啲 spec 啊，因為嗰啲片啊大把有得睇啊。我哋就盡量睇下佢實際用落係點啦，同埋咧佢點樣改變咗我上山下海啊，或者出街嗰個習慣。咁仲有一樣嘢要補充翻嘅就係頭先咧，我哋話 iPhone 個指南針咧好似爭少少咁咧，我都有一個諗法就係佢本身又有個磁石喺後邊，因為 MagSafe 啊嘛，又有指南針，咁其實係咪真係做得咁好咧？嗰個防磁我唔知，呢個係一個 question 啦，大家可以留言討論下。你見到我呢一身打扮咧，知道我準備落水啦。第一試咧係會用 free dive 嘅形式，唔孭樽嘅。即係 Apple Watch Ultra 咧，你要孭樽個計嗰啲 dive table 啊、decompression 啊嗰啲時間，嗰個 app 都未出嘅。我自己咧係玩 free dive 多啲嘅。咁點解我話 Apple Watch 咁啱我戴呢啲咁嘅大呢啲咁潛水錶咧？我主要都係睇下個深度啊，潛咗幾耐啊，呢啲基本資料。啱啱就發現咗一個問題，隻錶咧其實都會戴喺件 wetsuit 嘅出邊啦。佢啊成日覺得我好似除咗隻錶，成日要我入 password。如果大家知道有咩方法解決，你可以留言話俾我知啦。揸車去落水咧，都成日遇到一個問題，就係車匙擺喺邊咧。電子車匙咧有電子嘢，你又驚佢濕水。我個解決方法咧就係配一條 mechanical 嘅鎖匙，鎖咗架車之後咧就袋翻落個袋度，咁啊照落水。而家點解今日特登要揾埋朋友揸呢架車出嚟咧？我啱啱咧隻手錶呢度咧就 lock in 咗，可以控制到呢部車啦。你可以撳掣係啦，問下你喂係咪閂個尾箱喎？係啦嗱。咁 send 咗琴晚，咁個尾箱閂啦。咁然之後咧，再撳鎖車，係咪鎖啊 ？Yes。嗱，咁啊鎖埋啦。玩完啦，上到嚟嘅時候，咁點咧？撳一撳佢 ，unlock，搞掂。哇，係咪好正咧？我覺得呢個功能
真係好正，搞到我真係好想快啲買翻部 T 車。而家咧準備落水啦，我而家隻錶咧剩翻89% 電力，而家係2點鐘，同埋咧已經離開咗我部電話，佢行緊 LTE 噶啦。大家如果睇到呢度，見到飛機店長大汗揼晒汗，嗱唔 subscribe 咧都俾個 like 啊，俾下面啊，冇收錢㗎呢條片，真係想純粹試俾大家睇下。陣間咧會 compare 下呢兩隻錶啦，我諗最深都係10米內嘅咋，因為部GoPro都頂唔住，就係咁啦，出發。最中意去一個地方咧就係咧，你睇下喺好猛烈陽光，同埋咧浸住海水咧，個 mon 真係睇得好清楚。未試過有一隻錶或者一個 mon 咧係睇得咁清楚咁靚，喺戶外喺太陽或者海水嘅情況底下，佢一落水咧，嗱已經自動 launch 咗個深度計啦。咁啊幾方便嘅，一落水乜都唔使撳，佢就自動幫你記住。試下下潛先，下邊我諗6-7米水度啦。compare 呢兩隻錶，睇下佢哋情況點啦。測試結果呢，兩隻錶呢都好接近嘅個數字，一個呢8.0米，一個呢係8.1米。Bottom time 係40零秒啦，水溫就，咦我呢隻錶舊呢隻黃色隻反而冇，黃色呢隻錶呢係多咗一個叫 surface time。咁呢個 surface time 呢對於我哋 free dive 都幾重要嘅，即係你唔可以話一上嚟就即刻未落去，一上嚟即刻未落去。咁其實你要休息足夠嘅時間 ，at least 如果冇記錯呢係 double 你個 bottom time。即係話你落咗去1分鐘咧，你起碼要唞翻2分鐘啊！如果冇記錯嚇，如果 correct me if I am wrong 啊。咁呢隻錶最好嘅地方咧，就係你無論一隻幾好嘅潛水手錶咧，都冇可能做到我跟住要做嘅嘢嘅，就係咧打電話翻屋企報到啦。聽唔聽到？聽到。你兩個乖乖啦，繼續做功課啦。爹哋，而家你知唔知我喺邊度啊？我而家潛緊水啊，喺水面打俾你啊，司機啊，大聲啲同網友 say 個 hello 啦。拜拜。呢隻 Apple Watch 咧。平時啲錶做唔到呢，就係如果你假設啦，呢度有部汽水機呢，即刻都支汽水飲下，你都唔好話唔過癮。如果玩水上活動呢 Apple Watch 嘅幫助都好大。譬如你去爬獨木舟啊，玩帆船啊，滑浪風帆啊嗰啲呢，帶住隻錶呢，你唔使成日揞部電話出去啊嘛。假設你呢，參加獨木舟，電話響喎，哇喺個袋度又要抄防水袋，搞一大餐。哇！一嚟到原來 sell 保險啊，想一手抌咗電話落海啫，係咪先？咁為咗避免呢件事發生呢，攞隻 Apple Watch 就好啦。咁可以即刻聽到電話，因為佢防水呢，你就唔使擔心佢入水啊，唔使入防水袋嗰啲啊嘛。你電話係做到多嘢，但係你又要揞出嚟嗰下都幾煩。漏咗個尾鏡添，執翻先。好啊，係咁話啦，下一站啦。81%用咗差唔多40分鐘，咁行咗 LTE 嘅第3站啦。嗱，如果咧踩開單車嘅朋友咧，應該都認得到呢度啦。就係咧大埔吐露港單車徑開始啦。我哋而家準備咧向沙田出發。嗱，睇下飛機店長咧呢一身打扮，同埋呢架單車，就知道我唔係專業級數啦。我而家咧帶住隻 Apple Watch Ultra 啦，同埋我太太嗰隻第4代嘅 Apple Watch GPS 版啫。我冇帶我個電話出嚟嘅，我淨係帶一隻錶啫。我就 pair 咗呢個耳骨藍牙耳機。咁我頭先試過咧，可以打電話啦、聽歌啦。不過咧我收到 WhatsApp，咁我都可以喺個 interface 即刻 reply 到。但係咧我裝咗一個 third party 嘅 apps 咧 ，send WhatsApp 啊、睇 WhatsApp 嗰個咧，嗰個就唔係好 work。咁啊，如果大家有推介啊，可以留言啦。咁我諗呢個係我自己嗰個裝 Apps setting 問題啫，應該咁我相信應該用得到嘅。等一陣間咧就會試下 Apple Watch LTE 咁行啦，用藍牙耳機聽歌啦，會踩去科學園，跟住翻嚟，咁啊睇下到時咧電量剩翻幾多啦。咁而家咧個電量咧有75%，而家係6點22分，準備出發啦。Outdoor Cycling 出發啦，出發 ，ready 3、2、1。Go！ 補充翻少少啦，千祈唔好咧，以為隻錶有 LTE 咧，上到網嗰啲 Apps 咧就全部搞掂晒，因為佢有啲 Apps 咧係分兩類嘅，有一類咧係附屬住個電話，總之要經電話咧先做到嘢㗎。你一離開咗部電話就咩都做唔到嘅。
咁有一部分嘅 Apps 咧就可以直接喺隻手錶度上網。有啲 Apps 你真係好重要，一定要用到先至買隻錶咧。咁你睇清楚先。舉多個例咧，就係 Spotify， 因為我就冇俾錢 account 嘅，我都係 free account 嘅啫。咁原來咧，佢喺隻 Apple Watch 咧唔可以直接 stream 啲歌嚟聽，一定要你有 premium account 咧先可以咁做嘅。咁所以就要留意下啦。其實身上邊孭住呢個袋仔咧，都係不必要嘅，因為我係要攞個相機出嚟咧，先至要打呢個袋仔啫。如果唔係咧，其實我袋住張身份證，跟住咧呢度一支水，再加隻錶就搞掂噶啦，加個耳機。好啦，咁啊嚟到呢度咧，馬料水啦，睇下兩隻錶嘅情況咧，其實數據上都好接近，一個6.03 kilo，一個5.92 kilo，其實爭咗6 kilo 都係爭咗100米度。嗰隻 Series 4咧係冇 LTE 喎，佢純粹靠個 GPS 咧，我都覺得 good enough 喎。L1 加 L5 啊，嗰個 GPS。係咪真係咁重要咧？如果喺啲空曠地方運動嘅時候，陣間再試去運動場再試。原本咧見今日咁辛苦咧，諗住坐低揾間餐廳食下咧。不過咧冇咗個安心出行啊，咁唔安心啦，冇得坐低食。咁唯有咧嚟汽水機呢度買個汽水飲下。咁啊揀個嘢啦。咁然之後咧就有個八達通啦，一嘟，成功交易啦。咁啊餐廳去唔到啦，不過廁所都仲有得去嘅。一齊咧就停咗錶啦，11.73公里，呢個咧11.45，爭咗300米左緊，唔算話太離晒譜喎。不過卡路里嗰度咧就好似爭得多啲啦，爭咗成1/3喎。呢程單車咧就踩咗9個字，咁啊中間有啲暫停啊咁樣樣。咁全程咧都係開住 LTE 啦，同埋聽住歌啦。開始嘅時候咧係75%嘅。咁而家咧就用咗11%，玩到而家都仲有60幾個%。咁又實測完咧，淨係攞隻 Apple Watch Ultra 咧，唔帶電話嚟踩單車啦。咁個 experience 幾好啊！嗱，又可以聽歌仔啦，又可以八達通俾錢啦，又聽到調打啦，又可以睇到 WhatsApp 啦，覆到 WhatsApp 啦。咁其實都夠啦，唯一就係入唔到餐廳咯，冇安心出行咯。咁你可能會話喂，頭先嗰啲功能啊，求其買隻有 LTE 功能嘅 Apple Watch 都得啦。我都覺得係嘅。我隻第4代嗰個 GPS 咧，其實都 OK 準喎。咁啊加埋個 LTE 功能咧，其實就做到晒我頭先所講嘅嘢。咁但係即係對我本身未用過 Apple Watch 嘅人嚟講咧，咁啊成個 experience 我覺得非常之好。而家咧準備返屋企換衫，再出去踢波。不過咧嗱，就趁呢個空檔時候咧，其實我喺泰國咧已經拍咗一段游水同埋一段跑步嘅片，咁啊可以去埋呢兩條片，跟住就去踢波。OK， 係咁先。因為咧政府嗰啲泳池咧就唔俾我拍片啦，咁所以咧我就嚟咗 Bangkok 呢個 U Sathorn 酒店咧呢個泳池咧就實測下呢兩隻。咁而家呢隻就係 Apple Watch Ultra 啦，咁同埋咧呢隻咧就係 Apple Watch 第4代。咁我而家咧後邊咧有個25米嘅泳池，咁我就會喺度游，陣間游10個堂比較下佢個 data 會係點樣樣啦。Full swing OK， 兩個咧都係 set 25米啦個池。咁我而家就會游10個堂，3、2、1，呢個開始咗。好，Go！而家咧就游完晒咁多個堂啦 ，Ultra 咧就準啲，游咗10個堂，啱啱好250米。因為我頭先 set 咗係 pool 25米 pool 咧，咁所以10個堂咧佢就啱啱成咗，當我係250米啦。Average 嘅心跳係126啦。第4代咧佢就計多咗一個堂，卡路里啊各樣其實都有少少唔同嘅，心跳咧就非常接近啦。如果咁計咧，似乎啊 Ultra 真係準少少喎。再測試下咧呢隻 Apple Watch Ultra。究竟喺跑步機上面咧個 distance 準唔準啦？而家準備咧就 set 一個4公里啦，短短地啦。start 埋嗰隻錶啦 ，indoor run 咁啊 start 佢。3、2、1，好啦，咁啊開始啦，加速。好，熱下身先，開始啦，睇下隻錶咧，睇下準唔準啦。啱 4K 啦，但係呢度咧3.86，爭咗100零米到啦。好，行下先，26分鐘跑咗4.15 kilo， 咁但係其實應該實際係4 kilo 到嘅啫。咁所以佢計出嚟嘅啲數字咧，可能就有少少唔同啦。好啦，咁啊跟住又翻嚟個 Apps， 其實個 Apps 對我嚟講，我覺得都足夠噶啦。
嗱 ，workout detail 齊晒啦，幾多卡路里，幾多 kilo pacing， 跟住咧分段時間啊、心率啊，嗱個 heart rate 嘅 graph 啊、location 啊冇啦，因為我喺 gym room 入邊做就冇啦。咁可以 show 多少少啦，嗱，咁有啲 graph 睇到，原來頭先係 zone 3比較多啲嘅。如果 indoor 咧算準，即係以我嘅經驗啦，我唔知其他牌子有冇啲咩好準嘅啦。但係如果 less than 即係5% 左緊咧，其實我覺得都算幾準。而家咧嚟到開波現場啦，未開波之前58%，而家即刻要開波啦。唔講咁多，我發覺原來撳 football 咧，佢頭先講嗰句嘢話應該唔開 GPS 嘅。咁我諗住陣間咧，剩翻嘅時間咧，我就扮跑步啊，開個 GPS 睇下點。扮跑步啦，其實係踢波嚟嘅。50分鐘着咗 LTE 同 GPS， 而家47。晏晝嘅又喺度講啦，跟住咧呢個 outdoor run 即係頭先踢波扮跑步啦。哇！喺個球場度，我係踢呢邊嘅啫，佢都幾準喎。嗱，有一下咧特登咧走咗出去鐵絲網邊執波咧，佢都計得到喎。而家已經夜晚8點幾啦，仲有40幾% 電喎，都 OK 喎。去最後一站啦，跑埋個步咁啊，搞掂啦。踢波其實我一般有好少帶呢啲運動錶，咁啊，只不過係睇下佢嗰個電池續航力咧去到邊度啊？點不知咧，我都就嚟頂唔住啦。佢仲有46% 電。最尾點解嚟運動場咧？就係我諗過，如果喺條街度跑，幾隻錶唔同，咁究竟邊個啱咧？咁但係運動場咧啱啱好咧，我當佢係400米一個圈啦，或者可能我跑出1-2條線，可能400米鬆少少啊。咁睇下咧，陣間咧我就係用呢兩隻啦 ，Apple Watch Ultra 啦，同埋用第4代 GPS 版。因為我要安心出行咧，所以我帶埋個電話嚟。不過咧，而家咧我都會熄咗佢嘅，照樣會用耳機啦。咁我諗跑幾個圈啦，因為好似都就嚟收工，同埋啲店長飯都未食啊！而家係晏晝飯都未食啊！而家9點幾啊，懟咗支寶礦力嘅，因為驚住呢度要收工啊！咁所以啊，嗱，而家事不宜遲啦，快啲開波啦！而家咧就喺起點呢度，就用2000米呢個 mark 啦。咁咧兩隻錶一齊起步，佢 start。不過佢咧其實講真幾秒咧，我都唔知佢 GPS 攞唔攞到嘅。好，開始，咁啊試下啦。2000米啦，就跑5個圈，咁啊又可以聽下歌。明明阻住晒呢條友仔跑得咁慢，都阻住晒都冇計啊！因為測試啊，冇辦法啦，又要跑快啲啦。好，而家前面終點位咧就5個圈啦，啱啱好2 kilo。好，嗱我就停喺呢度先，191.98。2.07停咗先，翻到嚟咧睇埋個最後結果啦。Apple Watch Ultra 先啦，佢係 check 到咧1.99 kilo 嘅，我跑2 kilo 嘅，咁1.99即係爭好少啫。咁但係咧呢隻第4代咧，佢就係去到2.07 kilo， 結論咧就應該係 Apple Watch Ultra 係準啲。報埋個電力先，而家咧剩翻43%，除喺度盡㗎啦，又開 LTE， 又藍牙播歌，又開 GPS。我覺得 Apple Watch Ultra 好準啊，真係爭0.01啫嘛。你睇我呢身打扮，你知我唔係專業跑手啦。咁我覺得 acceptable 嘅，呢個世界咁梗係準啲好啦。咁但係有代價㗎嘛。個老公又有錢又錫你，咁啊自然唔靚仔㗎啦。要準咁啊貴啊嘛，隻 Ultra。有一個我覺得幾好咧，就係咧我用咗藍牙耳機聽歌嘅時候咧，咁佢每1 kilo 咧會報數噶嘛，喺呢個耳機度播出嚟，咁聽得清楚好多，就唔使你咁樣攞住擺埋去聽啊，或者係即係可能你就咁一路跑住聽得唔清楚，就冇呢啲咁嘅 case。9點幾啦，未食晏，而家嗱嗱聲食咗晏先，等一陣再講，拜拜。我由今朝8點半開始執嘢，到而家14個鐘頭啦，仲未完喎。算唔算係我哋跑得最長嘅片呢？除咗我哋有一條懸崖嗰條呢度有條 link 嘅，成 team 人入去要過去東龍島過一晚夜拍嘅，咁都係好無聊嘅，都唔係賣嘢嘅。應該第2我諗係呢條10幾個鐘。咁我講下我帶咗2個幾禮拜呢，佢改變咗我生活啲乜嘢咧？嗱，第一樣嘢好得意嘅，因為我帶住咗佢呢做個 sleep tracking 啊，咁發覺呢，其實你見到上面呢個數字呢，喂，原來我有時瞓得5粒零鐘嘅啫。咁我覺得哇，原來係咁少嘅，咦，好似唔係好啱喎。咁令到我真係會嘗試去瞓多咗嘅，呢個係真嘅。第二咧就係我都好 comfortable 咧，
唔帶手機出街，例如去跑步啦，落街買少少嘢啦。咁我唔帶手機，聽到電話睇到 WhatsApp， 好啦，已經我買個嘢飲一揈埋去八達通就搞掂啦。個 health data 啦，嗰幾個圈啦，你會令到你真係話又要企下，又要喐下，唔夠運動喎，唔落街跑步咯。咁我覺得呢個係一個 plus 嚟嘅。retire 咗其他手錶啦，因為佢真係幾全能啦。對於我嚟講，真係冇乜 reason 去戴其他手錶喎。仲有一樣嘢係幾得意嘅咧，就係呢條布嘅錶帶咧。同埋我太太，你見我都係用魔術貼嗰條錶帶咧，原來 OK 好快乾嘅喎，就算濕到淋晒攞嚟游水咧，你攞條乾嘅毛巾一印咧，都7、8成乾嘅咯，幾詫異。戴起上嚟咧係呢布帶，我覺得舒服啲嘅。咁所以咧就我都會繼續用途就係呢條，除非真係去潛水啦，就會用呢條穩陣啲。講下隻錶，我覺得佢有咩好處啦。最 impress 我咧係個 mon。好靚！我第一次俾佢吸引到咧，係有一次浮潛嘅時候咧，有個人帶咗出嚟。哇！點解隻錶喺個水浸住咁猛陽光曬住都咁靚嘅呢個 mon？咁就中咗毒啦。跟住諗咗個藉口，就話要拍片咁啊，最尾買隻錶啦。第二就係個電力啦，我覺得唔錯嘅。玩到而家啦，11點啦，仲有40%。我今日咧大概開 GPS 開咗2個鐘頭鬆啲啦。LTE 咧就用咗大概係2個鐘頭咁上下啦，仲有40%電。我覺得其實都 good enough 噶啦。我之前咧連續2日淨係翻工放工，成日黐住部電話。2日之後咧夜晚翻屋企咧，仲有37%嘅。除咗個 screen 靚之外咧，我覺得個 screen 大對於我嚟講好處嘅。打到電話，我覺得真係尤其是水上活動係好重要。有電話嚟，有 WhatsApp 嚟，有咩嚟？望一望先，唔係要你即刻處理晒，但係你起碼你知道嗰件事係咪急事，係咪老婆追魂 call， 咁你都即刻應到機啊，係咪先？如果唔係又要喺個背囊度抄或者孭個防水袋，其實呢個方法係最好，因為佢本身已經防水，你唔使煩。嗰個藍寶石錶面啊，幾 confident 嘅，咁樣冚啊、石屎啊、金屬啊，都應該好難刮得花去噶啦。個錶殼 titanium 嗰度要小心啲，都硬，但係冇 sapphire 咁硬嘅。另外咧，控制到嗰架車解鎖，咁你就乜都唔使帶隻錶就可以跳落水玩。呢個係我都幾中意嘅，搞到我又想買架 T 車添，真係越搞越窮。潛水呢樣嘢咧就一半半啦，對我嚟講係 very good 嘅，因為咧我主要咧係玩 free dive 嘅，俾我見到我當時幾深，水溫係幾多 ，bottom time 幾多，我已經足夠噶啦。咁但係如果對於玩 scuba 或者係 technical diving 咧 ，at least 佢個 apps 都未出到添啦。我知道有啲潛水電腦錶咧可以有個 pressure gauge， 可以知道你個樽仲有幾多氣，咁嗰啲我諗可能要遲少少先做到咯。咁但係你對於我嚟講咧，我覺得足夠啦。最後啦，你睇到嚟呢度咧，我諗你唔買都唔係好安樂噶啦。你諗個藉口俾自己就買啦。你可能已經有舊一代，譬如 S7嘅 LTE 版，爭個 GPS 爭少少咯，係咪值得再俾多6000幾蚊呢？咁一半半咯。但係如果你有啲舊版本未有 LTE 嘅，咁我覺得有 LTE 又幾緊要喎，即係佢可以令到我唔使帶電話出街。頭先我講嗰啲功能呢，譬如你唔帶電話出街啊，睇到 WhatsApp 啊，可以控制架 T 車啊咁樣。其實你買一隻 Apple Watch SE LTE 版2000零蚊嘅啫，已經做到晒頭先所有功能噶啦。同呢隻爭幾樣嘢嘅啫，冇血含氧量啦、心電圖啦、冇快速叉電啦，同埋冇比較準啲嗰個雙頻 GPS， sapphire 錶面啦。咁但係2000零蚊可以做到聽歌啊、打電話啊、WhatsApp 啊，又防水啊。喂，咁我又覺得 OK 喎。咁當然啦，你調翻轉你話幾千蚊不是什麼，咁啊呢隻咯。平時 Outdoor Living 同 Wild Living 咧喺 Facebook 會多啲片出嘅，咁你可以 like 我哋個 page 啦，或者 download 我哋手機 Apps 入邊有我哋嗰啲最新嘅推介啊，同埋飛機店長最新嘅片喺入邊噶啦。有啲咩留言再講，好唔好？到呢度啦，多謝晒大家，拜拜。